大家好啊！歡迎大家返到嚟心靈種植，都有一段時間冇見大家啦。過去呢幾個月因為搬屋嘅關係啦，咁同埋最近都有嘗試拍攝一啲新嘅題材，係關於生活同埋煮食心得嘅。有朋友同我講，佢哋都好鍾意呢個心靈種植嘅系列。都令到我好想再喺呢個心靈種植嘅頻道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種植心得。今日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種植呢個車厘茄嘅過程同埋一啲注意事項嘅。睇返我嘅播種日期係喺上年嘅10月啦，咁去到今年嘅4月呢，就將所有嘅車厘茄收成晒㗎啦。車厘茄本身佢哋係鍾意喺溫暖嘅環境度生長啦，同埋佢哋係好需要大量嘅水分嘅。當你見到車厘茄佢啲葉開始耷落嚟嘅時候，你就知道佢係好頸渴，咁喺呢個時間你就要盡快幫佢淋水啦。而且佢哋嘅生長速度係可以去到好快，可以話係一日一個樣。所以都建議返大家喺屋企或者喺花園度要留返多啲空間俾車厘茄去長高發展嘅。今次我係有用到有機泥同埋腐殖土嘅，咁比例上大概係一半一半。今次種呢個車厘茄，我總共係換咗3次盆嘅。當初真係低估咗佢嘅生長能力，可以想像到結到咁多咁靚咁大嘅果子呢，真係需要好多泥土、好多養分嘅。咁都建議返大家要預備返一個比較大啲嘅盆啦。視乎返你哋居住環境嘅濕度啦。咁我喺我而家住緊嘅地方就要幫佢每日淋水1次嘅。咁喺比較熱嘅時候，譬如挨近30度嘅時候，我都需要幫佢淋2次水嘅每日。喺佢成長期嘅時候呢，我都有用到肥料嘅，咁分別係一啲固體同埋液體嘅肥料。另外，我都有用到由香蕉皮發酵出嚟嘅水呢，去淋落去個土度嘅。番茄本身呢係含有豐富嘅鉀質。所以香蕉皮經過處理過之後啦，正正係番茄一個理想嘅食物之一。有一樣嘢咧，喺種番茄嘅時候咧，係一定要做嘅，唔可以偷懶。係啦，就係呢個動作啦。喺番茄種到一定大細嘅時候咧，佢係會長出呢啲叫亞枝嘅嘢嘅。咁佢係會吸收咗成棵番茄嘅養分，所以我哋一定係要剪走佢嘅。咁都記得剪亞枝嘅時候呢，就小心唔好剪到有果嗰邊喎。其實我都幾 enjoy 呢個過程㗎，你睇下我剪得幾爽。除咗亞枝之外啦，我哋都需要將一啲多餘嘅葉咧剪走佢嘅。剪走多餘嘅葉啦，最大嘅好處就可以令到成棵番茄咧通風啲。到最後咧種出嚟嘅番茄咧就會又大又甜㗎喇。其實種佢嘅時候咧都有啲得意嘢嘅。因為我哋住嘅地方比較凍啦，咁而且我哋又冇溫室，咁所以我哋每一晚咧都要將佢捧返入屋，咁令佢冇咁凍嘅。所以話真係好似當一個 baby 咁樣看待佢㗎，每一日都係搬出搬入。不過見住佢結第一粒嘅果子嗰一下咧，真係好感動嘅。見住係由一粒嘅種子可以變到一棵咁大嘅植物，真係覺得生命係好奇妙嘅一件事。其實種到某個位呢都有懷疑嘅，就係懷疑緊呢啲綠色嘅果子究竟最後會唔會變成紅色呢？
因為喺度等嗰啲果實變紅咧，都等咗2個禮拜到嘅。嗰時就開始懷疑個盤係咪唔夠大，啲泥係咪唔夠多，唔夠營養，定係我施肥施得唔夠頻密。直到有一日啦，我見到其中一粒咧個底，佢開始變緊紅色喎。雖然只係一粒，但係嗰一下咧已經覺得成功咗啦。咁故事發展落去啦，就係你哋眼前所見咁樣啦。咁我有計過，大概最後啦就收成咗60零粒，咁有一啲都幾大粒下嘅。大概1個月後呢，又係呢度種番茄嘅季節，好期待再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種植心得。大家都可以睇下有關於我生活同埋煮食嘅 video 㗎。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啊！我哋下次再見。